哇！呢個滑蛋炒蝦仁吸唔吸引先？嗱，呢一次呢，就用咗超級市場嘅急凍蝦啊。咁呢，呢個急凍蝦嘅滑蛋蝦仁呢個處理嘅方式又唔一樣嘅喎。咁啊，希望大家睇下我可以點樣做，令到佢成為呢個美味嘅菜肴咯喎。去片。好啦，大家晚上好啊！咁呢就喺我呢個浸緊呢個牛柳解凍嘅期間啊，咁啊，梗係即係都唔會浪費時間嘅。咁今日呢我就做咗其他嘢啊，咁啊其實仲有另外一個餸嘅呢，咁我就想推介即係介紹一下。咁呢呢個就係快靚正嚇，唔使好複雜嘅一個，我叫佢做超級市場版嘅呢個係滑蛋蝦仁啊！咁嗱，呢個我拎開嗰啲餸先，唔好理啦。咁啊，我先頭就已經切咗好多嘅葱花啦，跟住然之後咧就韭黃啦。嗱，呢個韭黃咧，我哋切咧大概係1寸上緊啊，唔好切咁長啊，因為我哋係愛嚟炒蛋嘅。OK，咁所以就唔好咁哎呀，係喎，喂，阿妹啊，你唔記得攞蛋，你幫我攞8隻蛋出嚟啊！啊，老人家就係咁啦。亦都證實我係真實嘅。咁好啦，嗱，跟住切好咗呢啲啦，跟住然之後留翻少，哎呀，太過興奮嗰頭啊，啲葱走晒去添。咁咧，我哋咧就用呢個係葱尾啊，留翻個葱尾，咁啊切少少薄啲嘅葱花，我哋做咩咧？等陣間我哋裝飾用嘅。哎呀，真係嗱，呢啲咧我哋係成日都會有意外嘅，咁亦都係擺到周圍，但係大家見到我拍咁多片，大概幾個%啦，就會有其他嘅意外啦。OK，好啦，嗱咁啊，我哋一屋人食8隻蛋，唔好話我 heavy，即係我哋呢啲係真實嚇嘅環境嘅。OK，好啦，嗱跟住然之後咧，話明係超級市場版啊嘛嘅滑蛋蝦仁啊嘛，嗱呢個咧我就買咗大概係200幾克嘅，即係大概半磅到嘅。唔好咁大隻嘅蝦仁啦，咁呢啲係急凍嘅，咁我已經解咗凍噶啦。咁我而家咧，我首先咧就要處理咗啲蝦仁先，嚇。嗱，咁咧呢啲蝦仁咧，佢本身咧有急凍劑啊各樣嘅，咁所以咧我哋必須要係即係擺落去嚇，要沖水啊。嗱，咁咧除咗沖水之外咧，咁其實咧我哋可以咁講啦。就呢個超級市場版嘅滑蛋蝦仁咧，就唔使處理咁多嘢，又唔使剝蝦殼啊，亦都唔需要醃嘅。嗱，大家睇到幾多泡係咪？係啊，所以一定要攞大水沖乾淨佢啊！好啦，嗱，等佢滿水嘅時候咧，我哋就唔使由得佢啦。咁我哋而家咧就開始做咩咯喎？打蛋咯喎！咁其實咧就滑蛋蝦仁之所以即係咁多個中意，就咁多人中意食咧，個原因就係因為咧係簡單啦，直接啦，咁同埋咧就真係好好味嘅。嗱，咁咧大家會見到我咧，即係希望唔好介意啊！我又求鬼期趕時間啦，好啦，嗱咁咧，我哋蛋咧，我哋基本上就，咦？點解唔見咗我嗰塊布去咗邊啊？乾布哦，你睇下，我成日都老人家發作。好啦，嗱咁咧，佢雖然簡單啫喎，唔代表我哋乜嘢都唔做㗎喎。咁我哋而家打到蛋之後咧，我哋就開始醃味啦。嗱，等陣間咧，我哋呢個滑蛋炒蝦仁咧，就唔需要任何嘅。即係豉油嘅調味嘅，所以咧我哋咧8隻蛋嘅話咧，我就落1羹鹽啦，喺個蛋嗰度調味啊。咁啊一樣啦，我哋用啲 cheap 蛋啊，咁所以落少少嘅雞粉啦，多與少落唔落隨便啊。跟住然之後咧就少少嘅胡椒碎啦，跟住然之後落呢個係生油啦，大概2茶匙到啦。嗱。唔好拗啊嚇！咁我上一次咧，
我就已經炒過一個西式嘅炒滑蛋嚇，或者係泰式炒滑蛋。大家知道我放咗嘅係全脂煉奶落啊，唔係全脂嘅淡奶落去嘅。咁嗰度其實就已經等於係放咗油噶啦。所以咧，其實世界各國咧炒蛋咧，你想炒滑蛋係兩件事嚟嘅，即係你同你炒蛋咧係兩件事嚟嘅。OK， 大家好中意食嘅麥當勞啊，嗰個炒滑蛋啊，或者係呢個大家樂嗰啲咩北海道牛乳炒滑蛋啊，嗰啲其實全部都加咗全脂淡奶落去嘅。咁爭在係邊度地方出品嘅啫。咁所以我希望大家明白，你要炒滑蛋係一定要有呢個脂肪喺入邊嘅。如果唔係咧，就冇咁容易炒得好。即係唔係話唔得嘅，你咪炒到佢好生。你覺得好生嗰啲叫做滑蛋嘅，咁我冇意見啦。但係我呢啲講緊嘅成九成以上熟嘅滑蛋喎，所以咧，即係你要求唔一樣嘅，你話半生熟你都食得到嘅，即係絕大部分嘅蛋漿都係生嘅，你都食得落口嘅，咁我冇拗你唔贏㗎。但係如果我哋要求嘅係9成甚至冇接近100% 熟蛋，但係依然係口感滑溜嘅話咧，一定要加油脂。不論你係加生油還是係加動物油脂，即係全脂淡奶嗰啲嚇。好啦，嗱咁咧，我哋就發勻佢啦。咁我有陣時候咧，大家見到我突然間停咗嘅，因為咧我炒一炒底咧，佢嗰啲鹽啊嗰啲調味料啊會浸咗底嘅。咁咧，我哋咧就可以咧係撩翻起佢咧，就盡量發勻佢啊！好啦，跟然之後發好咗之後咧，我哋就將呢個韭黃啦，將呢個係葱花啦，全部放晒落去。嗱，我放好多料㗎，所以咧我呢個你睇下，我呢個滑蛋炒蝦仁點可以唔好食啊？咁啊，大家可能會覺得我好多料，但係亦都冇辦法。譬如話，我先由大家睇到我係切嗰個即係嗰啲韭黃，我一定要買一紮，但係一紮咧其實咧係唔需要放晒落去嘅。咁變咗咧，我想唔想嘥嘅話，我咪放晒落去咯。OK， 嗱，跟住然之後，發都發唔起啊！咁但係咁冇辦法啦。咁大家咧喺呢度咧就唔需要爭拗我放咁多料落去。咁大家如果覺得可以浪費，即係你第日唔食噶啦，咁咧就減少一半嘅韭黃啦，葱花亦都可以少啲啦。OK， 得唔得？咁呢個係個人嘅要求啊。咁你話呢個會唔會炒得唔靚咧？我又唔覺得唔會咯。好嗱，咁跟住然之後，我哋發勻咯喎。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咧就做乜嘢咧？嗱，呢個蝦仁咧，大家睇到啦，而家冇晒泡啦，係咪好乾淨啦？嗱，而家我生到好細啦。跟住然之後咧，我咧就全部撈起晒佢。咁撈起晒佢咧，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就好簡單處理啦。嗱，等陣間咧，我要炒嘅時候咧，我先再開機同大家分享啦。OK， 得唔得？咁前期功夫就係咁多噶啦，冇乜嘢特別噶。好簡單嘅啫，呢個炒餸。OK。嗱，好啦，大家咁咧就，既然話得係超級市場版嘅滑蛋蝦仁咁梗係有唔同嘅處理方式啦。嗱，咁咧超級市場版嘅滑蛋蝦仁，因為佢用嘅係急凍蝦，所以大家先頭見到我咧就咁係沖洗佢，沖走晒嗰啲急凍劑咧，咁我就照用噶啦。坊間有種講法就係蝦咧就係即係我落咗嘢先啦。我等陣間講。嗰樣係乜嘢啊？嗱，咁唔係清水嘅喎，因為我冇醃過啊嘛，所以呢個時候咧我就用一羹鹽啦，一羹糖啦，跟住然之後一羹雞粉。嗱，雞粉喺呢一度咧就係可以去除雪氣嘅作用嘅，大家要記住啊！所以你想唔落都唔得啊！好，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就放啲蝦落去，咁咧就灼到佢咧就轉色同埋咧就變成攣公蝦位為止。而家咧都仲未係即係好攣嘅。嗱，好啦，咁繼續先頭講嘅嘢。咁咧坊間咧就有一個講法就話，如果咧你想啲蝦咧就爽啲咧，就啤水跟住然之後擺落急凍，就
就雪翻幾個鐘就自然爽噶啦。我話俾你聽，如果你跟住做死得啦，即係我自己係親自做過實驗啦，次次都係霉晒㗎啲蝦肉，本來就我就咁擺喺個冰鮮格就算啦，都冇嘢嘅，走去急凍咧，走去沖水咧就出事啦，霉晒。咁我話俾大家聽，點解大家喺出邊餐廳食到嘅，明知道佢係急凍蝦仁，但係點解佢可以咁爽咧？我可以話俾大家聽咧，就個秘密就喺急凍劑入邊。嗱，急凍劑咧，除咗係即係因為佢需要急凍咧，所以咧佢要打嗰啲急凍劑落去咧之外咧，其實佢有係對肉類嚟講咧有 side effect 好多嘅，對排骨啊，對呢個豬肉嚟講啊，牛肉嚟講咧，佢會係有乜嘢咧？會令到佢腍嘅效果。對蝦嚟講咧就有爽嘅效果。講起唔記得落油添，少少啦，老人家係咁啊，請原諒啊。即係好啦，嗱咁咧，而家呢個時候咧，我哋就睇下啲蝦啦喎。嗱，咁呢蝦咧好明顯同先頭比咧，而家咧就開始縮埋嘅，咁咧稍為我哋再大滾少少就得㗎啦。咁大家要記住咯喎，新鮮蝦有新鮮蝦嘅做法，你唔好搞咁多嘢啦。你寧願佢未死晒嘅，你咪直接擺落冰鮮格咪算數咯，明唔明啊？跟住到食嗰陣時攞出嚟灼熟佢嚟食咪算咯。就千祈唔好咧，就走去啤水，亦都唔好走去咧，即係啤水嘅意思係啤好長時間啦，亦都唔好走去做急凍。如果唔係，嗰啲蝦肉會霉㗎嚇。咁咧，啲蝦肉之所以呢啲咁嘅急凍蝦咁爽，得啦。咁咧呢啲咁嘅急凍蝦咁爽咧，個原因咧就係因為咧急凍劑，記住啦，唔好以訛傳訛啊！做錯咗方式咧，唔好食咧就唔好賴人啊！好嗱，而家呢個時候咧，我哋咧就俾大家睇下嗰啲蝦，咁第一就變咗色啦，咁第二咧就係佢咧就好似攣公蝦米咁變成咧一餅餅嘅。好嗱，呢個時候咧，咁我而家唔熄個爐咧，個原因就係要保持佢嗰個熱度啊。等我而家燒鑊嘅時候咧，我可以更加快手。咁呢個時候嗱，唔懶得嘅，唔好由得佢即係自己乾啊。呢個時候就抹個鑊，因為咧嗱，呢啲咧嗰啲蝦嗰啲漬嗰啲蝦嗰啲泡泡嗰啲漬咧就喺度嘅。咁我哋要抹乾淨佢啊。咁樣炒蛋咧先炒得靚嘅 ，OK。咁繼續燒鑊嗱，想係炒滑蛋蝦仁炒得靚，唔黐鑊底，燒鑊係一個非常非常非常之重要嘅一步，重要嘅事情要講3次 ，OK？ 嗱，我而家咧其實隻鑊就夠熱嘅，不過我仲要佢熱啲，要燒到隻鑊起晒煙為止啊！嗱，咁半磅蝦仁灼完之後佢縮晒皮咧，就縮到咁上下，得翻咁多嘅啫 ，OK？ 但係都夠噶啦。好嗱，見煙啦喎，跟住之後我哋落油啦。咁咧落油咧大概係2湯匙左緊啦。嗱，油咧就唔可以少噶。好嗱，呢個時候我繼續燒。嗱，炒滑蛋蝦仁咧，即係或者係炒滑蛋咧，好多人咧就以為係用細火炒嘅，唔係嘅，其實用大火炒。嗱，我知道職業廚房咧，佢哋燒完鑊之後會閂細個火，但係主要個原因咧係因為咧佢哋個爐太猛。但係我哋屋企嚟講咧，我哋個爐其實唔夠猛㗎，咁所以咧我哋一定要全程大火啊！最多咧，我哋咧有陣時候降溫嘅時候就拎起佢。嗱，咁我而家咧好悠哉悠哉咁樣喺度啷油啊！咁大家都見到嗰隻鑊咧係有煙嘅。咁咧啷得佢越勻咧越靚咧，咁咧等陣間我哋落嗰啲蛋咧就係越炒得靚嘅。好咁我一次過放晒落去啦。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就將呢個蝦仁都放埋落去啦。即刻放下，好，跟住抽起佢。抽起少少，跟住然之後將嗰個大家睇唔睇到呢個蛋咧有啲焦位啊？係啊，我就係咁啦，
同心圓咁攪。嗱，同心圓咁攪。咁你有陣時候咧，如果佢邊邊咧係太過窿嘅話咧，我哋可以將邊邊就撥翻佢去上中間 ，OK？ 好，嗱呢個時候咧，啲蛋咧又温度低嗰頭啦，我又放翻落去繼續加熱，跟住繼續攪，繼續攪啊！點解要咁做咧？就係要令到咧係嗰啲窿咗，即係有焦邊嘅蛋咧就夾住一層嘅即係夾住一層嘅呢個係生嘅蛋漿，咁咧我哋咧就會有好多嘅口感。好啦，嗱呢個時候咧，啲蛋咧就已經係有70%熟咯喎。咁呢個時候咧，我哋落少少油落去。點解咧？因為咧，我哋要幫佢離底啊，少少得噶啦。嗱，唔好反轉佢嚟炒喎。繼續攞，嗱大家睇下，我落咗少少油落去咧，佢就冇黐底噶啦，少少得噶啦，輕輕幫助佢嘅啫。嗱大家睇下，咁咧如果驚住嗰啲蛋咧唔夠熟嘅話咧，就可以扼佢啦。嗱呢個時候咧就唔好搞佢啦。嗱咁啊，可以驚住嗰啲蛋，中間嗰啲蛋漿咧唔夠熟嘅話咧，我哋可以稍為係搞一搞佢。但係呢個時候咧就要好細力搞啊！咁仲有咧，唔好懶醒咁樣翻轉佢嚟炒喎。翻轉佢嚟炒咧，變咗咧就變成煎蛋噶咯，唔係煎咗個芙蓉蛋噶咯，唔係炒滑蛋噶咯。好啦，得啦 ，OK， 搞掂。嗱，而家咧。大概嗰個蛋咧係大概去到90%半咗緊啦 ，OK。咁咧就千祈唔好炒全熟啊！你炒全熟嘅話咧，就舐晒焦噶啦。點解咧？我等間解釋俾大家聽啊！嗱，咁咧呢一次咧，好明顯咧，我嗰個韭黃咧就多咗少少啦。咁就大家等下，我雙筷子咧，等等啊！嗱，大家見到嘅嗰啲我嗰個即係表面啊，仲有嗰啲蛋漿咧，都未完全熟得透嘅嚇。係啊，冇錯啊！而家咧頂晒籠咧，就去到係大概係90%多啲嘅咋。咁然之後咧，我就由得個裏邊嗰啲蛋漿咧，就利用佢嗰個自熱咧就可以咧就焗熟佢。咁咧就上到台面咧，客人面前咧就剛剛好噶啦OK， 得唔得？咁咧記住啊，呢個係。呢個係滑蛋炒蝦仁啊，唔可以炒全熟啊！炒到佢大概90%至90%半到，我哋就要起鑊噶啦。咁大家而家喺個畫面度見到咧，都仲有蛋漿出嚟嘅 ，OK？ 好，得啦。嗱，大家睇下，睇唔睇到有蛋漿啊？呢啲唔係好明顯嘅嚇，呢啲先係叫做炒滑蛋噶嘛。如果咧係你翻炒到佢熟晒咧，咁就真係實晒。你要記住，大家咧炒滑蛋，即係我哋中式炒滑蛋嚟計，我哋又要有個焦香感，但係同時間咧又要有嗰個滑蛋嗰種口感咧。記住，一定唔可以炒全熟。我哋最多咧就去到大概咧就係90%至到90%半熟。跟住然之後嗱，而家咧有啲蛋漿流翻出嚟喺底嘅，咁咪由得佢自熱，上到客人咧食到最後尾嗰啖，即係佢食面頭先啦，通常都係咪？跟住食到最後尾嗰啖咧，佢依然咧都有嗰種滑蛋嗰種咁嘅口感嘅。但係如果大家咧
係咁翻轉嚟炒咧，就好容易炒到咧就全部蛋都過熟嘅。咁我亦都知道有觀眾之前提過嘅，即係喺上一個即係鮮蝦版嘅滑蛋蝦仁咧，佢有提過嘅，佢唔怪之得啦，我炒嗰啲蛋咧實晒嘅，唔知點解喎咁樣。咁我而家解釋俾你聽，就係因為你炒嗰陣時炒得過熟咯。記住啊，90%至到90%就起鑊噶啦。咁呢度中間個分別咧，就視乎大家對於生熟程度同埋口感嗰個要求啦，得唔得？呢個第一啦。咁第二咧，大家會見到嘅，我而家咧做呢一個超級市場版嘅滑蛋蝦仁咧，係咪簡單過上一次鮮蝦嘅滑蛋蝦仁啊？因為唔使醃啊嘛，唔使剝殼啊嘛，唔使湯腸啊嘛。大家話係咪啊？但係咧，佢呢一個蝦嘅口感咧就非常之特別嘅，係真係爽嘅。OK， 得唔得？咁希望大家明白。好啦，咁至於炒蛋嗰度咧，我無論咧，我炒咗滑蛋，中式滑蛋嚟嘅，無論係滑蛋蝦仁炒咩午餐肉炒蝦仁叉燒炒蛋，或者係而家呢個超級市場版嘅滑蛋蝦仁都好，我哋都係需要唔好反轉嚟炒。呢個係第一。第二咧，就係我哋要做到咧嗰個香口嘅炒滑蛋咧，就要同心圓攞個呢個鑊鏟個尖咧，就係咁撩，記住唔好反轉嚟撩喎。OK， 得唔得？好啦，喺咁嘅情況之下咧，俾大家睇下。咁咧喺咁嘅情況之下咧，就可以製造到咧就係一層焦香嘅蛋皮。然之後夾住咧一層嘅生嘅蛋漿。點解我話唔好翻轉嚟炒咧？就係咁樣咧，就互相堆疊起接嘅情況之下咧，嗰啲過熟嘅蛋皮咧就會整熟嗰啲蛋漿噶啦，生嘅蛋漿噶啦。咁於是乎大家食到咧，既係有一個焦香野味嘅感覺，同時間又可以食到一個滑溜嘅滑蛋嘅感覺，得唔得？OK。記住啦，唔好乜嘢啊？反轉嚟炒啊！用個鑊鏟尖同心圓咁撩，大家唔知道點撩咧？睇翻前面OK， 得唔得？明唔明白？好啦，跟住然之後90%至90%起得再俾大家睇下嗰隻鑊乾唔乾淨啊？基本上乾淨啦。所以咧，你唔落油炒蛋，你不如唔好食炒蛋啦，講真。OK， 好冇？多謝大家收看希望大家喜歡呢個快捷嘅超級市場版滑蛋蝦仁啦。拜拜，去食飯啦，煮完餸啦，今日有2樣。拜拜。好啦，大家咁咧，我而家咧就水滾咗啦。咁點樣去處理嗰啲急凍蝦咧？急凍蝦就唔使醃噶啦。OK， 咁咧首先咧就係我哋要係放一羹鹽啦，放一羹糖啦，又唔記得加糖啦。跟住然之後一羹雞粉雞粉咧呢度咧，大家點拗我都會落嘅。點解咧？因為雞粉喺呢個過程咧，就係我嚟除雪氣嘅。估唔到咧，雞粉有好多種用途㗎，唔係識得淨係增味㗎。跟住然之後落少少油啦。好啦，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就將呢個蝦仁咧就倒晒落去。咁咧呢個蝦仁咧，其實咧你要佢係判斷佢熟唔熟咧，第一個就要睇佢變色啦。咁第二個咧就係要睇佢咧。而家咧都仲未捲晒所謂嘅攣公蝦米就捲成一嚿咧，捲成一個圓圈咧，咁佢就為之正式熟啦。呢一度咧就唔好馬虎始終都係急凍嘢咁所以咧大家就要盡量咧就整熟一啲，唔好心急。OK， 咁大家睇住嗰個鑊嗰啲蝦嘅變化個形狀嘅變化。而家開始攣啦，但係都仲未係捲得好夠嘅，咁繼續唔好理佢。可能會有啲人問，喂，你咁樣你咪令到啲蝦唔爽咯？急凍蝦唔會嘅，OK。同埋咧，最緊要安全，唔好為咗生口，為咗一啖爽口咧，就搞到自己肚餓就唔好啦。
嗱，咁啊等佢而家開始少滾啦，等佢再滾多陣啊！嗱，而家有部分嘅蝦咧就已經嗱，我俾大家睇下。嗱，呢粒蝦咧就完全埋晒口啦，大家睇唔睇到？跟住然之後咧，嗱呢粒都埋口啦。嗱呢啲咧，嗱仲爭少少啊！大家睇下，睇唔睇到？仲爭少少啊！咁所以點解要滾咁耐啊？即係呢啲冇辦法嘅。好啦，嗱而家開始檢查啦，所有嘅蝦都捲埋一齊啦，咁咧就熟啦。嗱，睇下啱啱好大滾嘅，收細火，然之後咧我將嗰啲蝦仁隔起水先。跟住然之後咧，稍為沖一沖佢，因為有鹽啊。好，跟住開翻大火，嗱開始燒鑊啦，俾大家睇下。大家睇唔睇到啲蝦？嗱捲埋一嚿啦，咁就熟晒啦，同埋佢變咗紅色啦。OK。嗱，咁我而家等燒鑊啊。咁啊〜燒鑊呢個過程咧，喺我哋炒餸裏邊係一個非常之重要嘅程序嚟嘅。咁咧，大家要知道咧，要係我哋能夠炒得到係同酒樓一模一樣嘅味道咧，我哋係必須要咧係有個燒鑊嘅過程。因為點解咧？我哋燒鑊咧就係要提升到中菜啊，中菜嚟計咧係要150度以上，嗰啲炒出嚟嘅菜咧先至有鑊氣嘅。如果唔係嘅話咧，佢哋就唔夠鑊氣噶啦。OK， 嗱，而家背口訣係乜嘢啊？大火燒鑊，見煙落油，再見煙先落料去炒。好啦，呢個時候咧，我哋就落油啦。嗱，咁咧呢個油咧大概都係要3茶匙至到4茶匙啊。唔少得，一係就唔好食。好嗱，呢個時候咧，佢一定要我哋落蛋嗰下一定要夠高溫啊嚇！放晒落啊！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就將嗰個蝦仁都放埋落去咯。嗱，呢個時候咧就好猛火嘅。咁咧，我哋咧就要係稍為啦。嗱，佢開始燶啦，咁就啱啦。嗱，跟住然之後順時針去攪佢，抽起隻鑊。咁咧，職業嘅師傅會教你呢個時候咧要收細火啊。咁但係咧，其實咧我哋家廚咧，因為嗰個火太細啦，所以咧我哋係可以全程大火嘅。不過咧，就用抽起隻鑊咧嚟代替佢閂細火嗰一下。嗰個操作 OK， 嗱跟住然之後順時針一定要順時針搞啊，順時針。好啦，嗱呢個時候咧檢查下咯喎，睇下佢夠唔夠油咯喎，仲爭少少啊，咁我哋就落少少油落去，少少1茶匙就得㗎啦嚇。咁咧呢個蛋咧就可以炒得好靚㗎啦，跟住啷佢。嗱，搞到咁上下咧就要停咯喎，因為點解啊？因為咧嗰啲蛋咧，如果你再攪佢嘅話咧，佢就會碎噶啦。OK， 嗱，跟住然之後反轉佢，再繼續煎香佢表面啊。咁啊，壓一壓佢。嗱。再反佢咧，佢裏邊生嗰啲咧，佢就會走咗出嚟嘅。嗱，咁啊炒蛋想炒得靚咧，大家要記住啊，9成好啦，收火，搞掂，係咪好簡單啊？好，跟住然之後我就去呢個。嗱，大家睇下佢入邊咧嗰啲蛋漿
睇唔睇到啊？呢度，好似睇唔到啊！我調轉佢啊！我俾大家睇下先，仲有蛋漿流出嚟㗎。嗱，呢啲咪就係滑蛋咯。呢啲就係滑蛋啦。今日咧，我切嗰啲韭黃咧，都仲係有啲長啊。咁啊，講聲唔好意思先。嗱，一個靚嘅炒蛋咧，大家睇下我鑊底有冇黐啊？其實咧有啲一粒粒啊，我已經係有少少失敗㗎啦。我自己嚟講嚇。OK。咁啊，等我擺一擺盤先啦，跟住然之後先再同大家去分享下。嗱，今日咧我個蛋已經以我自己標準嚟講咧，已經係炒得比我平常嗰啲咧就熟少少㗎啦。咁啊，但係都係嗰句啦，要遷就大家嘅口味啊。咁啊，但係唯一唔會讓步嘅咧就係乜嘢咧？少油。如果你覺得你少油做到嘅，你拍條片俾我睇，教我點樣做嚇？唔俾落牛奶啊！落牛奶其實等於落油㗎咋，我同大家講。好啦，嗱咁啊，一個精緻、快速、簡單簡單過上一條嘅，即係呢個用冰鮮蝦剝殼，慢慢剝、慢慢撈嗰個影片嘅。咁呢一個咧就適合到大家咧快速嘅城市生活啦，因為點解啊？呢啲咁嘅急凍蝦全部所有大超級市場都有得賣嘅，凍肉鋪有得賣嘅。大家咧如果收晏咗10點鐘之前去超級市場都仲買到嘅，雞蛋唔使講啦，一定有啦，係咪啊？咁所以咧，大家想做一個野味好餸飯嘅炒蛋咧，呢個就適合啦嚇。咁嗱，大家會發覺咧，我喺呢個即係而家呢個呢一次做呢個版本，我叫佢做超級市場版本嚇。咁就完全可以喺超級市場買晒所有嘅材料㗎啦。你10點鐘之前去到一定有得賣嘅嚇。就算你話譬如嗰啲咩City Super 啊，或者係呢個百佳嗰啲咩嗰個叫咩啊？超級廣場啊定乜鬼嘢啊嚇？即係百佳廣場啊！嗰啲有獨立嘅鮮魚檔咧，10點鐘你都收晒門啦，係咪啊？9點鐘都冇晒啦，係嘛？咁所以咧，買急凍蝦係你就算你9點10點去到都有得賣，甚至冇有啲24小時嘅超市你都可以買到嘅。我就要考慮呢樣嘢，咁呢個係第一。咁第二樣嘢咧就係急凍蝦其實係好處理過冰鮮蝦或者係新鮮蝦嘅。點解咧？我再講一次咧，就係急凍蝦嘅爽同新鮮蝦嘅爽係兩件事嚟嘅，唔好混為一談。OK， 永遠我哋新鮮蝦做出嚟嘅爽口咧，係同急凍蝦做出嚟嘅爽口咧係分別好大嘅。因為咧新鮮蝦就算佢點爽咧，佢都有咬口嘅。但係急凍蝦因為佢打咗急凍劑咧，佢雖然係好爽，但係冇乜咬口嘅，你一咬就斷㗎啦。OK， 得唔得？咁但係急凍蝦佢換嚟嘅咧就係大家嘅方便，唔使剝蝦殼，快速處理。咁而新鮮蝦或者急凍蝦冰鮮蝦同急凍蝦之間個處理嘅程序，除咗剝殼唔一樣之外咧，亦都係喺醃製嘅過程係有好大分別嘅。急凍蝦完全唔使醃製。大家都見到啦，先頭我走落飛水嘅時候先上味，就為啲蝦去上味，夠味㗎啦，大家放心啊！又唔好以為我好鹹啊，因為咁多水啊嘛。OK， 佢會帶到嗰啲蝦嘅鹹味落去嘅。咁跟住然之後咧，我落雞粉咧係可以清到嗰啲雪氣味嘅，得唔得 ？OK， 好啦，至於發蛋嗰度咧，咁個蛋嘅成分咧。咁啊，除咗係葱啊、韭黃嗰啲之外咧，咁嗱記得一定你想食滑蛋一定要落油。其實咧，我落3茶匙嘅油已經比我上一次嗰條片落少好多。呢個唔係我炒滑蛋嘅標準程序嚟嘅。咁但係我都從善如流啊，費事嚇親大家。OK， 但係事實上一碟好食嘅炒蛋，真正嘅滑蛋
係一定要多油嘅，唔好自己呃自己啦。你走去所有嘅快餐店食嗰個所謂嘅炒滑蛋早餐，咩北海道牛乳炒滑蛋係嘛？北海道牛乳炒滑蛋嚇，乜乜樂又有，乜乜活又有嚇，老麥又有。你知唔知道？大家知唔知道嗰啲所謂嘅北海道牛乳其實本身就係植物嘅脂肪嚟㗎？就係因為佢有唔係植物脂肪，係動物脂肪。就係因為佢係有好多嘅 protein 嚇，好多嘅脂肪，所以佢先至可以炒到個滑蛋出嚟。同我哋而家係落油咧係冇分別嘅。你再翻去睇下，如果得閒咧，你瞄下老麥後邊嘅廚房，睇下佢落幾多油，唔係落幾多牛乳。佢落咁多牛乳，咪就我落咁多油咯。明唔明白啊？大家咁所以咧，唔好再去幻想少油可以炒到個滑蛋出嚟。少油炒到個所謂嘅滑蛋，只不過係生蛋嚟嘅啫，就同我哋呢啲咁樣又要熟嚇，又要大部分都要熟，又要係滑嘅咧，係兩件事嚟嘅。OK， 咁你可唔可以用啲 cheap 蛋去做一個半生熟嘅炒蛋出嚟啊？如果你話得，跟住之後食完你唔去醫院咧，或者唔成日抱住個廁所做人嘅，我跟你姓都得。OK， 得唔得？嗱，我唔係想反駁啲乜嘢，我只係想解釋咧成個即係所有嘢嘅原理俾大家聽啊。OK， 嗱咁咧炒蛋嘅時候記住啊，就係同心圓去搞佢。咁咧我哋家廚咧，我哋係全程大火嘅，唯一咧係去降溫咧就係抽起嗰隻鑊。記住啊，抽起嗰隻鑊，因為點解啊？因為我哋同職業廚房咧嗰個爐嗰個溫度咧係爭好遠嘅，爭1倍都唔止嘅。OK。咁所以咧，我哋係唔需要成日又開大火又開細火嘅，又關細火嘅，得唔得？咁咧，主要個降溫嘅手段就抽起隻鑊。好啦，炒嘅時候唔好係咁攞隻手係咁兜攞個鑊鏟，咁樣咧係會兜散啲蛋嘅。係點樣做咧？就係要同心圓咁攪佢。點解要咁做咧？嗱，先頭我咪講咗句嘅，突然間，佢有焦香啦，有窿邊啦，咁就啱啦。點解啊？我哋搞個同心圓咧，係會令到咧本身係已經熟咗有焦邊嘅蛋咧，會起皺紋嘅。佢會跟住嗰隻鑊鏟一齊走嘅。喺個鑊鏟走嘅過程當中咧，佢不斷係咁起皺紋，咁佢就會夾住啲生蛋漿。跟住然之後咧，一層焦香，一層生蛋漿，一層焦香，咁樣密密實實。大家話個口感係咪一定好正啊？梗係啦，又有香口感。又有嗰種滑蛋感，跟住然之後，大家要記住啊！我上一條都同大家講啊，炒到90%好啦。嗱，我先頭係咪炒出嚟係咪冇汁㗎？大家睇下個碟底而家，佢留翻嗰啲咩嚟㗎？蛋漿出嚟嘅，但係唔使驚啊！而家咧，由我而家講，而家炒好咗之後咧，擺到上台面咧，即係客人食咧，開始開筷為止咧，嗰啲蛋漿都會去到九成熟㗎啦。咁所以係唔會食壞人嘅，放心。呢種咁嘅蛋漿就唔會食壞人。但係如果你係唔落油炒嗰啲半生熟蛋咧，有機會食壞人咯。OK， 好唔好？嗱，呢碟蝦仁炒蛋簡單咯啩？上次嗰碟唔好理佢嚇。OK，好唔好？嗱，呢一個咧就係茶餐廳供應嘅滑蛋蝦仁就呢個啦。好啦，嗱，講到一個材料嘅問題，我都要提一提。咁咧呢個我相信咧好多喺外國嘅朋友咧都好想食呢個菜嘅，但係佢哋缺少咗一樣嘢係乜嘢咧？韭黃。嗱，如果買唔到韭黃，退而求其次就買韭菜。再買唔到韭菜就真係冇辦法啦。嗱，成碟咧滑蛋蝦仁，除咗佢個口感突出之外，呢個特色之外咧，其實滑蛋蝦仁即係蝦仁炒滑蛋咧，佢個神髓其實就喺啲韭黃嗰度。呢個係標準粵菜嘅做法嚟嘅嚇。咁所以咧，無論如何，就算你喺外國咧揾唔到韭黃咧，應該都可以揾到韭菜嘅。試下用韭菜代替，反正佢都係綠綠青青綠綠嘅，同葱一樣。好啦，跟住然之後當然要加葱啦，係咪啊？葱加韭菜，記住啊！再係買唔到都冇辦法，咁唯有淨係用葱，齋用葱咯。喂，連葱都冇，有咩辦法代替？梗係有啦，用洋葱或者乾葱頭咯。
OK，喺外國你唔係去處於呢啲大城，譬如話 LA 啊、三藩市啊或者倫敦嗰啲咧，未必你去到唐人街買到即係稱心滿意嘅材料，而且就算買到都可能好貴。咁所以咧，大家試下將呢成道菜咧改成係洋葱，用洋葱去炒啊，切洋葱粒 ，OK 得唔得？或者用乾葱粒又得嚇，得唔得？得咗，好啦，唔講啦，講多過做啊，真係。不過我講咗咁多嘢，應該有人吸收到，知道點做噶啦，係咪？咁啊，炒完餸，係流緊口水，係去食飯啦，拜拜。